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講出咗 4 graph calculation function 咧嘅第6講。好啦，等我搞一搞呢個先啦。咁呢個咧就關於一個叫 vertex form。vertex form 我哋上次講咗啦，即係話咧係條式係咁樣嘅。即係話係 y 等於 a 乘 x 減 h 嘅 square 加 k。咁vertex form 咧點解？正常我哋個二次方程個款唔係咁樣嘅，咁但係咧轉咗 vertex form 有個好處，原來呢個 hk 咧就係嗰個 graph 嘅 vertex 嚟嘅，即係話咧我知道呢個最低點，或者如果係倒水嘅 graph 咧，呢個最高點咧我哋稱為 vertex。咁呢個就係。咁而呢 vertex 嘅 coordinate 咧，如果你轉咗 vertex form 就係 hk 嚟。咁記住喎，呢個係減嚟㗎。如果呢個加 h 嘅話咧，呢個係負，呢個咧係負 h 嚟嘅。咁 hk 咧即係話呢個位置咧係 h 啦，呢個高度就係 k。咁所以佢係方便我哋揾到咧呢個二次方 graph 嘅 vertex 嘅。好啦，咁呢個咧就係上次我哋做開嘅。咁上次都提過啦，個 a 本身咧個正負咧決定於佢個 graph 咧向上翻定向下翻。咁如果佢向上翻咧，裝水形狀咧，我哋就呢個 a 係正數嚟嘅。如果 a 咧如果佢係向下翻咧，倒水情況咧，倒米壽星咧，呢個 a 係負數嚟嘅。咁就係咁多啦。咁我哋試試咯喎。咁assignment 2。咁佢咧就決定咧呢個 graph 咧到底係個 ahk 咧。嗱，而家講明呢個 graph 咧嗰條式就咁樣嘅，就係個 quadratic form 就咁樣嘅。咁樣佢決定呢個 graph 嘅 ahk 係正定負。好啦，咁首先咧睇個 graph 向上翻嘅，唔使諗啦 ，a 係正數，向上翻。好啦 ，hk 咧記住 hk 咧，如果你轉 vertex form 之後咧，個 vertex 就 hk 嚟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呢個 x 位就 h， 呢個 y 位就係 k， 高度係 k。咁所以望下 h 喺負嗰邊 ，k 喺負嗰邊，所以兩個都負數嚟嘅。就係咁樣啦。咁就唔係好難嘅，冇正負啫。咁但係呢啲嘢咧就喺公開試嘅 model choice 咧幾中意玩嘅。咁我哋都練習下呢個啊。咁呢個咧，咁咧呢個向下翻係咪？所以咧佢個 a 咧就負數。所以 a 係負數。咁而呢個嘢咧 vertex 咧係 hk。咁即係話咧 h 咧就係呢個位置啦嚇 ，k 就係呢個位置。咁即係話咧 h 咧就負數啦。咁個 k 咧呢個位置係其實0嚟啊嘛，所以 k 等於0。咁呢個咧就係咁啦嚇。第3個啦 ，part C。part C 咧就呢個向上翻，所以 a 係正數，冇問題啦。咁而呢個咧 vertex hk， 即係話呢個位置 h， 咁呢個位置係 k， 咁 h 咧係0嚟嘅，咁個 k 喺下邊咧，所以負數嚟嘅，就咁啦。好，咁第二題啦。咁當然而家唔係下得咁淺啦，呢個幫大家練習下啫。第二題咧就係話，佢叫你睇呢個 graph， 俾呢個 graph 你，咁比如咧話明呢個 equation 咧個 vertex form 俾你係呢個啦。咁而家咧佢就俾啲資料咧，俾咗兩個intercept point 啦 ，x intercept 俾你。咁而家佢要揾個 coordinate m， 即係呢點 m 呢點叫點嚟嘅 coordinate 嚟嘅，所以有係 order pair 嚟嘅。咁你點揾到 m 出嚟啊？你睇下，其實咧，因為呢二次方程一定係對稱啊嘛，喺條拉入 symmetry 對稱，咁所以兩個咧對稱嘅 equal with 啦。咁所以 m 係 midpoint 嚟嘅。咁呢件時你記住啊，因為咧
後邊咧我會用到呢個比較重要嘅概念嚟嘅。就即係話咧，原來個對稱位置咧，其實咧就係 A、B 兩點嘅 midpoint 兩個 intercept。咁 midpoint 點揾嘅？midpoint 咪加埋除2咯，所以咧就個 M 咧係就 A 點加 B 點除2。咁以前咧我哋就拆開 x 一條式 y 一條式啊，而家唔使噶，你淨用個coordinate就要運算啦。A 咧就係-10加 B 咧就50除以2。咁於是咧就係-1加5即係4啦，0加0即係0啦，除2。咁即係咧4除2就2啦，0除2就0啦，所以20。所以coordinate M 就20。每一個人嚟講 M 咧個coordinate係20嘅話咧，即係 M 係2咯，係。即係呢個數字係2嚟嘅喎。好啦，咁我揾 HK 咯。HK 咧就係呢個 vertex。HK。咁個 H 就係 M 個coordinate就係2嚟嘅。K 咧 ，K 而家咧個 K 未知啊。咁點揾啊？咁而家我哋啲資料齊備㗎啦。因為咧我已經知道咧做 H 係2啦嘛。咁唔知道 K 喎，睇翻條式。嗱，如果通常咧我揾 K 咧，如果冇嘅一次咧就直接代翻去嘅，所以咧 Y 咧係等於咧呢個，咁個 K 咧係幾多咧？你呢度有其他 point 俾你，俾咗 A 係-10同埋 B 係50啊嘛，咁所以咧可以咧代落去揾啦，咁所以咧就代個-10落去，0咧等於 x 減2嘅 square， -1減2嘅 square。佢代邊個得㗎？代另外一個點都得㗎。-1減2嘅 square 加 k。咁於是咧就變咗做-1減2就-3啦，變咗9啦。0等於9加 k，k 就等於-9。你代呢點5 0都得㗎，一樣嘅答案啫。揾 y-intercept 咧，而家條式你知晒 hk 咧就照代咯。所以咧揾 y-intercept 咧條式而家已經係 y 等於 x 減2減9 ，x 等於 square 減9。咁所以咧揾 y-intercept 即係 put x 係0咯喎，所以 put x 等於0。咁y 咧就等於咧4減9，你變咗-5啦。所以 y-intercept 係-5。記住 y-intercept 係個數字咋，唔係個 coordinate 喎。咁呢個第2題啦。第3題，第3題咧就好似話複雜啲啦。佢話咧喺個圖上面咧，呢個 graph 咧就俾咗你，就係咁樣嘅，就俾咗圖你。點乜都冇啊，得個-2，唔係，你留意啊，呢度 touch 咗個 x 軸嘅。touch x 軸咧，其實咧有啲好重要信息嘅，因為呢個 coordinate hk 嘛，個 vertex。咁 touch x axis 咧有個0，邊個咧？唔係 h， 係 k，h 咧就係呢點。所以 k 係0。嗱 touch 咧就話俾你呢啲嘢，咁話埋個 y-intercept 係-2。咁而家佢話俾你咧，呢條式咧就咁樣嘅。嗱呢個咧係擺明啦 vertex form 嚟嘅，個樣比較複雜，但係咧 vertex form。好啦 ，h 咧就係m 加3 over 4，而個 k 咧就係負嘅 m 減1 over 5嘅 square。咁但係而家 k 係0啊嘛，咁 m 咪等於1咯。咁所以條式咧變咗咩咧？變咗做 y 咧等於 a 乘m 係1嘅話咧，呢個咧就係1加3 x 減1加3 over 4嘅 square， 再減咧0， 1減1啊嘛 over 5嘅 square。呢個等於咧 y 咧就等於 a 乘以 x 減1嘅 square。好啦，咁而家你點樣揾個 a 同 m 咧 ？a 揾咗啦，點揾 a 咧？咁你有呢樣嘢照代啫，有一點係-2啊嘛。呢個咧俾咗個 y-intercept你，即係俾咗你咧，佢係0-2，照代落去咯。x 代0 y 係-2，所以 x 代0咧 y 係-2，等於 a 乘以0減1嘅 square， 0加1嘅 square 即係-1嘅 square 啦，即係1。所以 a 等於-2。咁就做完啦。咁課咧就係咁多啦。